先諗住去翻上次屋企附近嘅地方，但係實在太多人啦，因為今日禮拜日。然後我哋就去咗一個遠啲嘅地方，但係因為呢個地方係完全係沙灘嚟嘅啦，而啲車喺個沙灘上面嗰啲轆全部都沾滿咗沙，唯有翻到去揼下啲沙，睇下個轆啦。同埋呢度超大風，超大風一定要喺個太陽下面㗎嘛，如果唔係咧會有少少凍，見唔見到？啲車個風一路喺度吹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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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而家個環境係咁樣嘅，我哋今日用咗啲乜嘢去釣呢？就係蝦同埋雞肉喺地下嗰盒好細盒，然後我拎住支竿㗎，見唔見到我係拎住一支竿？呢個係我嚟嘅，我隻手拎住支竿。而家冇嘢咬，呢度就係一個沙灘。哎呀，有嘢咬我啦！終於啄咗兩下，好細力。哎呀，BB要醒。今日超多人出海，勁多，勁多，超爆多人出海。成個停車場都係嗰啲後邊勾住架船嘅車。前面呢個就係碼頭啦，嗰個準備放架船落去。而家喺度執翻佢啲鈎，啱啱跌晒落地下。BB 係喐緊啦，睇下 BB 先。BB 啱啱食完奶，個網係完全遮住咗佢，睇唔到佢。睇下幾大條，真係喎，細細條，超係咪好細啊？又唔係好細啫，都唔細㗎，可以食得嘅。係啊，可以拎返去。該都合 size，唔算超細嘅，中型啦。不過佢條尾咁長嘅呢個，個身咁肥，好似都30。係啊，都唔細。佢條尾，佢個形狀同平時有少少唔一樣咁嘅。俾人咬咗佢嘅，怪得知啦。佢個形狀唔同咗啊！哎呀，陰公！頭先嗰條我哋放咗啦，頭先嗰條原來係受傷啊，跟住而家啱啱又釣咗一條大啲噶啦。今日好活躍啊，好活躍啊！今日哇，啱啱去車度攞翻呢一個防風防雨嗰個罩，應該花花呢個純粹係防蚊，呢個實在太大風啦，驚 BB 吹親咧。BB 食完奶瞓得勁好，佢喺出邊係撐得超好，完全唔使氹。食完奶擺低佢，即刻瞓覺瞓到而家。唔肯起身喎。喂，俾下面啦。瞓咗喺度啊！好舒服喎，佢話唔醒啊！呢兩隻狗喺度玩。BB 就扎醒咗。單手推 BB 車啊！我哋今日兩個人過嚟河邊釣魚啊！哇 ！BB 喺入邊，你都可以裝到佢。我第一次見呢隻單車啊！喺水上面咁樣踩，我係真係第一次見啊！咁悠閒嘅，你睇下坐住喺度慢慢曬住太陽咁樣一路慢慢勁慢，佢係踩得。兩個有翻咁上下年紀嘅鴨仔車，冇咗個殼咋，超平靜。終於有手可以影下嘢。BB 依家終於食奶啦 ，BB 喺呢度。4個半鐘 ，BB 可以喺出邊瞓到4個半鐘先起身食奶。出邊嘅自然環境實在太好，我啱啱先開咗一張字
喺地下坐住咁樣餵會好啲。但其實前面都有凳嘅，不過咁樣可以托住隻腳，咁樣托住隻腳冇咁攰。終於瞓咗啦！我哋要買翻一塊嗰啲墊咧，鋪喺呢個 BB 車度，因為發現佢會流口水流喺呢張凳度。而家用住個紗巾鋪住先。今日天氣係超級好，曬到我成個背脊都超熱，超好天啊！聽日就已經係唔好天啦吓，聽日已經係超級多雲，聽日開始又會落雨一個星期，所以今日一定要出嚟曬下太陽先得。等 BB 可以聽下一啲大自然嘅聲音，跟住佢又會瞓得勁好，仲好過喺屋企瞓，實在太好啦！呢樣嘢係對佢嚟講，對我嚟講都係非常之好，瞓得幾咁舒服。購物，我哋而家過嚟超市買嘢。BB 唔係我孭住嘅。我要抱住 BB 玩，我而家就示範緊我哋抱住 BB 喺度玩呢度。聽唔聽到？I know it hurts. Don't wanna get out of bed. Much rather lay there instead. You face what you fear, the thought that no one is near. It hurts. You're living but don't feel